With 大家好，又係叉燒飯盒時間啦。咁咧呢一個頻道啦，咁就真係講緊前排啦，就同大家分享過呢一個嘅 Shin SHF Ultraman Saga。咁佢呢一個嘅等咗好耐啦，等咗咁多年，佢終於行出呢一個嘅 SHF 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呢一個嘅Saga 嘅電影版，就知道佢當年咧就係去要打一個第一次出場迫力十足、超強嘅一個敵人。但係唔知點解之後喺唔同嘅電影各方面再翻嚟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個迫力好似直線下降咁嘅。咁大家可能已經知道我講邊個咧，就係呢個嘅 Shin Hyper 積頓嘅。咁呢個今日突然間有個 Hyper 積頓咧，咁就可能眼尖嘅大家已經望到我台度擺啲乜嘢。咁冇錯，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個 Shin 就係呢嘅 SHF Hyper 積頓。咁佢咧就係真係嗰陣時係Saga 開訂冇耐啦，然後佢都即刻公佈，然後就即刻都話開訂咁嘅樣，咁訂咗啦，跟住就終於近排到咗呢個屋企咁嘅樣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同大家開箱呢一個 Hyper 積頓啦。咁開箱之前咧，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可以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係咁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又會見到你嘅我哋呢個嘅呢個嘅 Hyper 積頓嘅呢一個嘅本體啦。咁佢就啱啱打開嘅時候咧，個本體佢就係呢一個嘅武翼版嚟嘅嘛，後邊呢一個都係一個嘅武翼版嘅一個嘅背後啦，條尾都係一個短尾嚟嘅。咁有呢個嘅武翼版，咁當然都有翻佢呢一個自從真係呢一套劇場版之後，近乎冇出現過嘅呢一個嘅翼啦，就係佢呢一個嘅翼啦，同埋佢呢一個嘅例如話係啲連接關節啊。同埋佢呢一個飛行形態其實係一個嘅尾嚟嘅，咁嗰條尾咧就會係一個嘅軟膠啦，咁就近乎係冇任何嘅一啲嘅叫做特別嘅常識或者一個叫做關節喺度咁，或者一個軟膠咧咁嘅樣嚟嘅。咁佢隻翼啦，亦都係我咧好明顯其實望到就係佢係一個嘅唔係透明件啦，一個嘅實色嘅件啦。然後佢呢個翼嘅黃色部分其實佢都有一少少嘅，我都唔知佢應該叫做係。物質咁定係咩咧？總之係好似有少少刮痕咁嘅嘢喺度嘅。就佢應該佢想呈現係好似怪獸嗰種質感嘅樣，但係如果你喺望上去就好似有少少瑕疵，即係好似塗裝叫做唔均勻咁嘅感覺，我哋就會有好似有啲好奇怪嘅感覺咯。總之就即係我寧願佢可能會係成件透明件，然後有少少漸進式，可能個嘅效果更加靚咁嘅樣啦。咁就會有隻翼啦。咁呢度佢都有一節嘅關節喺度咁嘅樣嘅，咁呢一個就係連接佢嗰個嘅後背嘅背脊啦，都見到其實係波形關節上應該都係會可以喐咁嘅樣嘅。咁到咗呢一個之後啦，咁其實佢今次呢一個嘅 Hyper 積頓咧，除咗係佢嘅作為怪獸出嚟之外咧，其實佢仲有一個特別嘅功用，佢就係作為呢個 Victory 嘅一個嘅武器包出嚟嘅。咁咧咁講咧，其實佢今次亦都附咗呢一個嘅呢一個可以裝上 Victory 隻手嘅一個嘅配件啦，然後可以將佢隻積頓隻手拆出嚟咧，然後侵入去就會去同呢一個嘅 Victory 用咁嘅一個嘅武器包變成一個咁嘅形態嘅，咁就我真係其實我其實覺得冇乜啲人會去咁做嘅，不過佢至少會有呢個咁嘅 function 喺度咁嘅樣咯。咁大概配件就係咁嘅樣嘅，我可以將啲嘅翼嗰啲裝上呢個 Hyper 積頓度啦，然後就再同大家分享呢個嘅本體嘅。咁就我哋已經幫呢個嘅 Hyper 積頓裝起咗佢隻翼啦，哇！超級型嘅呢個飛行形態 Hyper 積頓，哇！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個本體啦。咁首先其實佢整體嚟講個嘅比例真係幾靚嘅，作為一隻叫做隱形嘅怪獸啦，佢嗰個嘅整體比例係無論係手啊、腳啊、身嗰啲頭咧，佢整體出嚟個感覺係完全係可以話係怪獸中嘅呢個靚仔嚟嘅，完全你如果真係可能同有啲超人個玩具 SHF 比咧，佢分分鐘仲靚嘅一啲超人個比例嘅，至少佢唔會有啲咩叫做頭大身細或者咩太肥太瘦嗰啲咁嘅問題，完全係冇啊！咁出嚟個感覺係幾唔錯嘅。咁佢整體個 design 嚟講啦，都叫做係即係一個叫做比較簡潔嘅一個嘅感覺啦。佢唔會話好似有一啲叫做特別嘅一啲嘅描寫啦，即係佢就例如黑色甲各方面咧，佢就會係叫做昆蟲嘅嗰種嘅鎧甲啦。咁佢就要有細緻位，可能話好似後邊呢啲咁嘅
有刺啊，然後有釘咁嘅，即係少少質感嘅位置啦。咁佢會有一個嘅細緻位喺度嘅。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佢各方面嚟講都係一個嘅好光滑嘅一個嘅黑色嘅一個表面咁嘅樣嚟嘅。同埋啱啱係裝翼嘅時候啦，亦都有發現到佢係一啲嘅細緻地方其實做得幾有心嘅。例如話好似翼佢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可能望上兩隻翼係一模一樣咁嘅樣啦，但係其實佢唔係嘅。其實佢左右翼咧，無論係講緊呢一個嘅連接或呢一件件，定係佢左右翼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佢係有好明佢同你講係呢一個係左翼，呢個係右翼咁嘅樣。佢唔係話兩件件就咁重複用嘅。佢係一啲例如話好似側邊呢個位置啦，咁佢呢一個嘅紋呢個位咧，同埋呢一個，如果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咧，其實佢個弧形嗰個嘅夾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形狀，係喺呢啲嘅位置啦。咁其實佢就喺說明書都會同你講咗呢一個就係其實係右翼，呢一個就係個左翼咁嘅樣嘅。咁我覺得呢啲細節佢出嚟其實係出得唔錯嘅。咁就出嚟個我就哇！不過都係有一點就啱啱都係講嘢嘅時候都有講過啦，就係佢一啲嘅今次黃色嘅位置啦，佢就除咗眼呢個位置咧，就好明顯就係佢係一個嘅透明件嚟嘅。但係佢例如話心口啊、膊頭呢啲手呢啲位置，佢就全部係一個嘅實色件啦。然後佢好似例如話手呢啲，佢都一個手尖咧，佢會有一個嘅少少一個嘅陰影，都唔算陰影嘅一個嘅塗裝喺度嘅。不過係其他位置佢就唔會有呢啲咁嘅嘢啦。咁就一個純係一個黃色嘅一個嘅塗裝嚟嘅，即係就整體嚟講就係一個嘅好整潔一個嘅感覺咯。就大家可能話當然之前講沙嘅時候都講過啦，佢可能就會你再做一啲嘅舊化，尤其是以塗裝嚟講，因為今次嘅塗裝啱啱都講過，佢個整體造型就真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叫做即係黑色部分，佢基本上有好多位置都冇一個叫做特別嘅細緻位喺度嘅，即係一個嘅黑色一個嘅海格一個位置咁嘅樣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如果當然你嘅塗裝如果可以再做多啲咁多一啲嘅叫做舊化或者一個叫做陰影處理嘅話，出嚟個感覺會比較好嘅。例如話好似黃色呢啲位置都係啦，咁佢就冇做呢啲嘢嘅，咁出嚟嗰個嘅塗裝就真係合格線以上就正式咯，出嚟個效果就係好叫做燒光，整體嚟講個燒光感係做到出嚟咯。但係你話即係佢冇佢有少少去叫做減咗嗰種嘅膠感嘅，但係你話有冇個叫做皮套嘅質地感咧，整體嚟講係冇乜咁嘅樣咯。咁呢一點作為 SHF 嚟講，我覺得係合格水平以上咁，當然可以更加做得更好咁嘅樣嘅。咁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嚟試一試佢嘅可動。咁首先啦，佢呢一個嘅頭啦，佢呢一個嘅頭可以360度回轉啦。然後佢隻腳其實都係有時一個可以喐動嘅一個嘅位嚟嘅，隻腳都係有時可以喐啦。咁頸啦，呢一個佢個頸又會比較長嘅，不過佢長得嚟其實佢都係成嚿個咁，就唔會話一個叫做好大嘅一個可動啦。咁就主要都係咁嘅樣嘅。然後到膊頭啦，咁你手可以伸到咁高嘅，然後都可以屈壓。就係咁嘅樣嘅，咁基本上佢個手，因為佢其實都比較大件啦，所以其實最多去到屈到咁多就已經係算係咁嘅樣嘅。不過其實怪獸其實大家都唔會太過要求佢個可動，因為其實佢唔同超人啦，佢本身其實即係個氣中個可動都唔會話咁高咁嘅樣，咁基本上可以分到關節啦，然後可以咁喐已經算係差唔多嘅。跟住就到呢個腰啦。咁腰基本上向後係冇咁，向前都仲會有少少咁嘅樣嘅。咁呢度其實佢中間好大件都係其實一件過咁嘅樣嘅，所以你其實見到好多呢啲嘅分紋，即係佢嗰個分件好似分件咁樣一格格嘅一個紋咧，其實佢都係一件過去，其實佢係冇分到出嚟咁嘅樣嘅。咁嚟到腳啦，咁佢最多可以屈成咁嘅樣，咁腳住就本身比較肥啦，咁就基本上係屈唔到好大嚿嘅，咁同埋就有機會居然呢一個嘅裙甲會甩出嚟啦，咁佢其實個裙甲都係一個小型嘅波形嚟嘅，咁都其實幾易甩嘅，咁就大家可以小心下啦。咁出咗嚟就係咁嘅樣嘅，我哋到下邊腳啦，咁就會最多係屈成咁嘅樣嘅，咁就左右啦。咁老實講，其實佢個整體可動啦，而家玩落去咧就唔算話高嘅，咁佢就亦都可以叫做咁喐啦。但係即係如果你以怪獸嚟講，其實你真係唔會要求怪獸嗰個叫做，即係你就算我假設你唔係玩積頓，你玩哥斯拉或者玩其他，你都唔會即係始終怪獸本身套戲入邊嗰個動作就係有少少頓感，佢先有嗰種嘅怪獸感覺噶嘛。即係你好似成日睇到荷里活嗰隻哥斯拉咁，又跑又勝，哇都講得嚟都唔似怪獸咁嘅樣，就即係個感覺就有啲唔同咯。我覺得其實呢一隻積頓佢雖然話個 SHF 個即係以SHF 嚟講啦，佢嗰個嘅可動唔算話高嘅，不過就以怪獸嚟講，我覺得係合格
點咁上面咁嘅樣咯。咁出嚟個可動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可以最後做一個少少一個嘅評分啦。係，咁係最後我哋可以做一個嘅少少嘅評分啦。咁我自己大概評分就係咁嘅樣嘅。咁喺造型嚟講啦，啱啱都講過，其實佢嗰個造型嚟講就整體嚟講個比例各方面係拿捏得唔錯嘅。咁我自己嚟講就真係覺得係佢喺黃色嘅嗰啲件度可以做更多嘅功夫咯，即係例如話係真係用翻透明件啊各方面。咁我覺得呢一度我自己同喺造型嚟講會扣少少分嘅。咁不過其他嚟講，佢個整體個嘅比例啊，即係一啲要做細節位佢又做到，一啲唔需要做細節位佢可以整即係好整潔嘅一啲位置佢都有好整潔到出嚟嘅。咁出嚟個感覺我記得係幾唔錯，我自己就會俾6.5分咁嘅樣啦。咁塗裝嚟講啦。塗裝嚟講，我自己都係覺得就整體嚟講就合格點以上啦，就冇乜話一個特別嘅可圈可點嘅位置啦。咁就真係都係會係佢黃色位置。即係如果你既然要做到咁樣，我覺得可以再做翻一啲叫做漸進式各方面嘅位置會更加靚咯。咁自己嚟講就係俾6.5分嘅。咁到呢個可換度啦，就今次嚟講其實雖然話個可動嚟講就唔算話高啦，即係其實直情以 HM 嚟講算係偏低少少咁，即係中偏低咁嘅樣嘅。不過佢就叫做勝在佢本身係一個怪獸啦。咁怪獸嚟講，其實就真係唔係話好需要啲叫做好高可動啊。好似例如話，即係佢已經可以擺到咁嘅樣，其實以怪獸嚟講夠啦，唔需要更多嘅可動嘅。即係其實已經係夠晒佢玩嘅。不過就真係老實講，佢配件就真係少咯。即係你去到SHF， 然後一陣間可能再講 CP 值嘅時候再講佢個價錢，但係佢就配件你係竟然係俾呢個 Victory 當配件包，即係老實講買 Hypertigton 嘅唔一定有 Victory 咯，好似我就真係冇 Victory 嘅，即係你會係為咗 Saga 而買佢，你唔會為咗 Victory 嚟買佢咯，重點係。然後佢又冇話一啲叫做特別嘅一啲話攻擊，例如話配件啊、火球啊嗰啲又冇喎，即係你去好似話 Saga 嗰陣時，淨係出個。即係一模一樣咁，可能分分鐘佢仲出長過 Saga， 但係 Saga 都叫做有嗰個嘅 Saga Plasma 同埋佢嗰個嘅手刀啊，佢係乜都冇咯，Hypertigton係。咁你就真係叫做話飛行呢一度咁樣，真係有少少叫做孤寒咯。我自己覺得就咁可動性嚟講，即係可換嚟講，加埋就變成6分咯。咁 CP 值咧就佢定價係一個叫做12,000英嘅喎，其實佢仲貴過 Saga 嘅咯。咁就你去成呢一個嘅位置嘅時候，我就會要求你有可能更多嘅嘢咯。咁佢今次真係啱啱都講，佢真係喺造型上面有少少扣分之餘，佢係一個嘅可換度，其實佢真係唔係話咁多嘅，即係特效又冇乜都冇咁嘅樣咯。咁我自己嚟講 CP 值我覺得係真係得5.5分咁嘅樣嘅。咁就大家可以睇，如果你可能有 Saga 開始咁砌一套咁咧，都叫還好嘅。但係如果你係中意，例如話中意怪獸中意 Hypertigton 嘅，咁我個人覺得你可能平平地走去買呢一個嘅原膠，分分鐘你會更開心咯。咁就係咁嘅樣嘅，咁就今次嘅分享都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就希望大家 enjoy 啦，亦都希望大家係點讚同 follow 嘅。咁如果大家仲對呢一個嘅 Hypertigton 有啲咩嘅感想，亦都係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就今日翻嚟到差唔多啦，See you next time，拜拜。